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嘅10分鐘下腰盤骨舒緩瑜伽。其實咧，今日我係喺孕25週，咁可能今次係第3次懷孕啦。咁樣我最近咧都有被呢個下腰痛啊、恥骨痛啊影響嘅，因為尤其是行得耐啦、企得多啦，或者喺廚房煮完一餐飯啦，都會有一啲下腰痛嘅問題。咁咧，嚟緊呢個練習咧，就係我每一日都有做開嘅練習嚟嘅，咁咪可以咧舒緩翻個下腰啦，強化翻個盤骨嘅穩定性，咁令到咧啲痛症咧就冇咁犀利嘅。咁如果準備好嘅咧，我哋而家就開始啦。首先咧，我哋可以合埋我哋嘅眼睛，回歸翻我哋嘅呼吸。可以一隻手擺心口，一個手擺喺肚。每一個吸氣，吸收肚脹，呼氣收肚。再一次吸氣肚脹，再一次吸氣收肚。同一時間感受下同 BB 嘅連結。懷孕期間係好神奇嘅，我哋一個人身體入邊呢有2個心跳，然之後慢慢張開我哋嘅眼睛。我哋首先呢會做一個肩頸嘅練習。咁我哋呢將我哋嘅右邊耳仔跌向我哋嘅右邊膊頭，然之後左手可以伸延出去左邊嘅地下方向。保持吸氣，呼氣，翻返嚟中間之後呢，左邊嘅耳仔跌向左邊嘅膊頭，之後右手可以行出去地下嘅方向。吸氣，呼氣，吸氣，呼氣。每一次呼氣呢，都可以感受到自己個膊頭呢又再沉低多啲。然之後我哋翻返嚟中間，之後呢，我哋會做個 Sufi grind 去鬆翻個下腰嘅。咁我哋呢，由個心口帶動去做呢一個動作咯。首先呢，心口帶動右邊、前面、左邊、後面彎腰，然之後再右邊、前面、左邊、後面，用個心口帶動去畫個大圓圈。呢個動作呢，可以舒緩翻嗰啲下腰嘅壓力嘅。然之後呢，我哋轉邊到左邊、前面、右面、後面，再前面、後面、左邊、前面、右面、後面，畫一個大圓圈。好，跟住呢，我哋會做一張台嘅。咁膊頭對落手腕啦，跟住我哋盤骨對落呢，就係膝頭哥。我哋吸氣，眼睛向上望壓腰，呼氣，眼睛望肚共腰。我哋喺懷孕期間呢，唔需要做得太深嘅個動作，其實感覺到呢個動作就可以啦，唔需要壓到個腰太深。亦都唔需要壓到拱到個腰太高，呢個係可以鬆返我哋成條脊椎。最後一次吸氣，呼氣，然之後我哋翻返嚟中間，我哋呢可以將個右邊盤骨呢向右移少少，眼睛呢望向你嘅右邊膊頭。
感覺到咧有微微嘅側彎嘅。呼氣，翻返嚟中間，吸氣，我哋轉向我哋嘅左邊，感受下個身體。吸氣，翻返嚟中間，呼氣，我哋向右邊。吸氣，翻返嚟中間，我哋轉向我哋嘅左邊。再一次吸氣，翻返嚟中間，我哋轉向我哋嘅右邊。吸氣，翻返嚟中間，我哋轉向我哋嘅左邊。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可以用個盤骨畫個圓圈，向右邊、前面、左邊、後面咁樣畫個圓圈，想像自己咧係俾個盤骨帶動去做嘅呢個動作，慢慢做就可以啦，唔需要快嘅。跟住咧，我哋轉邊啦，轉去左邊、前面、右邊、後面、左面、前面、右面、後面，跟住自己嘅呼吸節奏去做。好啦，我哋做最後一個圓圈啦。好，跟住我哋翻返嚟中間。之後咧，我哋就試下收翻個肚，因為咧其實有恥骨痛嘅時候咧，盡量就保持雙腳咧都喺地下嘅，即係個膝頭哥都喺地下，就唔好抬起一隻腳啦。因為我哋咧而家係想練翻個上背嘅肌肉。咁因為右手咧可以遞起耳仔嘅旁邊，我哋 hold 住，呼氣，右手擺地下，吸氣，左手上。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可以感受下係有收緊個 core 嘅，你縮翻個肚，頭嘅呼氣，放低左手，吸氣，右手再上，呼氣，右手落，吸氣，左手上，呼氣，左手落，做多一次啊，右手上。右手落，左手上，感覺到咧個背脊咧係好平衡嘅，好似擺咗一杯水喺個背脊上面都唔會瀉嘅。好，左手落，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坐喺度，再慢慢咁樣令到自己背脊瞓喺個瑜伽墊上面。可以慢慢做下。咁首先咧，我哋動翻個腳掌咧喺個地下方向，手指咧係要掂到腳踭嘅距離嘅。咁我哋會準備做橋式去強化翻個下腰。落嚟吸氣，呼氣，慢慢上，感覺我哋嘅臀部用力，大髀係有收緊嘅。同一時間咧，個肚咧都有微微向內收嘅。我哋保持住吸氣、呼氣，再一次吸氣，再一次呼氣，慢慢落返嚟。最緊要慢啦。跟住咧，我哋開頭唞嘅時候咧，將個膝頭哥左右咁樣擺下，鬆下個下腰。嗱，我哋翻返嚟中間之後，再做多次喎。吸氣，呼氣，上。呢個動作咧，其實係對於鍛鍊下腰嘅肌肉同埋上大髀嘅肌肉咧，係好有幫助嘅。尤其是咧，我哋懷孕嘅時候，係身體嘅負荷比較大啦。咁每一次我哋行路啊，或者企喺度嘅時候咧，其實咧對腳係需要多好多嘅力量先至可以支撐到我哋個越嚟越重嘅身體。其實除此之外咧，我哋生完小朋友之後咧，其實都會成日抱住 BB 啦。咁所以咧，我哋及早鍛鍊啲大腿嘅肌肉啊、下腰盤骨嘅肌肉啊，
對之後產後嘅復原咧都係好有幫助嘅。然之後我哋慢慢落返嚟，又再左右咁樣擺動下個膝頭哥，鬆下個下腰。好，繼續返嚟中間，做多最後一次啦。我哋今次吸氣，呼氣。嘗試下今次咧，會唔會手可以揾返另一隻手，十指緊扣咁樣咧，擺喺個盤骨嘅下面，兩個膊頭咧擺喺個脊嘅上面嘅，咁個手咧都係可以掂到地下嘅。呢個動作咧可以更加幫助我哋打開個心口。我哋 hold 住，吸氣，呼氣，再一次吸氣，再一次呼氣，最後一次吸氣，最後一次呼氣，慢慢鬆開我哋對手，然之後咧個脊骨一節一節咁樣咧沉返去地下方向。咁我哋咧亦都係左右咁樣擺動下個膝頭哥，鬆返個下腰。然之後咧，我哋返嚟中間，兩隻腳咧企返喺嗰個氈嘅上面。今次咧，我哋嘅手咧就會擺喺個下腰呢度有個凹位嘅下面嘅，係一個好自然嘅弧度嚟嘅。咁你可以將隻手放入去啦。咁我哋做一個咧盆底肌嘅運動，同埋咧係鍛鍊返我哋好內部嘅核心肌群嘅。咁我哋吸氣嘅時候放鬆，呼氣嘅時候咧，我哋沉個腰落去，感覺咧個下腰係壓住隻手嘅。如果你個手係感覺到咧被壓住咧，咁你就用啱力，做啱個動作啦。然之後我哋吸氣放鬆，呼氣再沉個下腰落去手嘅方向，吸氣放鬆。呼氣，再壓個腰向手嘅方向。因為咧有陣時我哋懷孕嘅時候咧，有啲係 relaxation 啊，或者其他荷爾蒙嘅影響咧，我哋嘅盤骨咧係冇之前咁穩定嘅。透過呢個動作咧，我哋鍛鍊返好深層嘅核心肌群咧，可以幫助我哋懷孕嘅時候個穩定性啦，同埋咧喺我哋產後之後復原咧，都係好有幫助嘅。吸氣放鬆，呼氣再壓個下腰向地下，向手嘅方向。吸氣放鬆，呼氣收個肚向地下方向，沉個腰向地下方向。再吸氣放鬆，呼氣再沉個腰向地下方向。我哋會做多2次嘅。吸氣放鬆，呼氣再沉個腰向地下方向。好，跟住我哋吸氣放鬆，最後一次沉個腰向地下方向。再吸氣放鬆，我哋跟住咧會側躺咁樣咧，瞓喺我哋嘅右邊或者你哋嘅左邊都冇所謂嘅。咁我哋輪流做啦，呢個動作我哋咧好似一個蜆咁，英文呢個動作咧叫做 clamshell。咁樣咧，我哋手咧可以托住我哋個頭啦、耳仔呢個位置。咁我哋咧感覺咧呢個咧就係腳咧就90度咁樣彎曲啦。吸氣、呼氣嘅時候咧，打開個膝頭哥，但係腳咧就掂住腳嘅，好似一個蜆咁樣。放低，呼氣打開，吸氣放低，吸氣打開，呼氣放低個膝頭哥，吸氣打開，呼氣放低個膝頭哥。咁我哋呢個咧係可以鍛鍊返咧我哋大髀外側嘅呢一組肌肉嘅，從而穩定返個盤骨嘅穩定性。
呢一個咧，對於我哋產後復原咧，都係好有幫助嘅。好啦，我哋做多2次。跟住我哋咧，慢慢坐翻起身，轉邊，做你哋嘅另一邊，可以慢慢做下。因為由於咧，我而家去到我嘅懷孕第3次孕中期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都有又唔可以話好嚴重，但係開始有啲恥骨痛咧，所以我嘅移動咧係比較緩慢嘅。好啦，咁我哋今次做呢一邊，另一邊啦，手咧亦都可以托住我哋個頭啦。然之後咧，我哋吸氣，打開對腳，呼氣，手翻埋，吸氣，呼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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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後一次吸氣，呼氣，翻返嚟中間。然之後我哋可以推返自己上嚟，坐喺直嘅正中間。我哋手咧可以擺喺膝頭哥上面，慢慢合埋我哋嘅眼睛，感受下自己嘅心跳，感受下自己嘅呼吸，感受下自己嘅身體。喺懷孕期間，其實我哋嘅身體咧，每一日咧都有喺度轉變嘅，就係因為我哋個身體轉變去孕育住我哋肚入邊嘅一個小生命。其實懷孕呢個旅程係好奇妙嘅，有陣時我哋應該容許自己慢落嚟，聆聽下自己個身體，聆聽下自己內心深處嘅聲音。喺到同一時間，感受下同肚入邊寶寶嘅連結。而家可以慢慢張開你哋嘅眼睛，望下你哋嘅周圍嘅環境，感恩自己嘅存在，感恩自己可以踏上呢個懷孕嘅旅程。多謝你哋今日嘅練習。Namaste。